咁啊，呢個城市如何啊？城市嘅鄉下咯。你翻鄉下喎，依家去一日張嘅鄉下喎。係咧，呢邊啲產係啊，哇！呢邊咧唔係咧貓和狗啊，每張凳咧都好似攞咗隻狗喺度咁。呢啲高加索啊，呢啲咧好似唐狗，不過好巨型嘅，隻都好大米嘅。隻隻都勁勁。呢啲全部貓星人嚟噶嘛？做咩啊？佢係每張凳下邊都有一隻。佢怕曬啊嘛？依家呢個環境係好靚。依家咧未到 summer 咧，就人會少啲咯。依家5月份啫嘛，嚟緊會多噶咯。好，我哋繼續。我哋揾 uncle 飲下午茶，物價 O 唔 OK 啊？物價可以接受啊物價同？Istanbul 差唔多係嘛？差唔多。咁差唔多都可以接受啦。你海邊喎，斬嚟好合理啊。OK，去睇下咧，人哋捉魚喎，啲水都好靚喎，啲水好多魚毛，啲水好清，唔知有冇魚啊？佢哋啲落網都好細嘅艇。啲風好大。Iskelet. Iskelet. 哦，OK。呢邊咧就土耳其文真係要翻譯，冇計。即刻翻譯。但係信號好差，有時冇信號咧，翻譯唔到。因為始終咧，當地英文唔係咁流通，係有啲難搞。我哋同 uncle 溝通都係 Google Translate，睇有冇收穫先。喂，呢冇乜喎。好像沒有魚獲。Rastgele. Yakalanmış balık yok gibi görünüyor.